Monica，我叫 Eken 啊。今日我哋收到我哋嘅姑媽送俾我哋嘅禮物，不如我哋一齊 unbox 咯。3、2、1，睇下入面係咩唔知會係咩咧我哋好期待啊！蠟筆係蠟筆簿啊！你睇下，呢個係紫色嘅，係叫 Rings of Fortune，即係呢個唔知係咩嚟嘅入面，所以我哋陣間會一齊開，有好多好似呢啲咁樣。係唔同嘅。我唔知我哋會抽到邊一個咧？你諗唔諗到我哋會抽到啲咩啊？唔知喎，一陣間一齊開一齊睇啊！好啊，仲有呢個都有唔同嘅款。然之後喺前面講 The Monsters Party，即係呢個係一個 Halloween 嘅，呢個特別版嘅。我哋仲有 Fall in Wild 添。即係呢個佢寫住 Happy Halloween。哇！呢個係一個 king 嚟㗎，佢好大啊！喺呢個 box 數就講 Let's checkmate，好靚你睇下幾靚？好精緻添。OK，不如我哋一齊開啦。好啊，我哋開呢啲先啦。呢啲特別嘅。OK，你想唔想揀下先啊？好我哋包剪揼啊！包剪揼，包剪揼。 OK，咁我揀先啦。我揀呢個到你啦，你就拎呢個。OK，然之後我哋再包剪揼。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呢個 OK，我哋一齊開啦。不如我哋開咗呢個先啦。不如我哋估下開始。好啊。我唔知點解，我覺得我嗰個會係骷髏骨咁樣嘅。我估唔到啊！ OK，咁我哋開下啦。我好似真係估啱喎。我係一個蠟筆簿啊！咦，係喎。等我㗎，我睇下呢個邊個？咦，冇呢個喺入面喎。好得意啊！特別版嚟㗎。望下，係咪特別版嚟㗎？呢個冇嘢喺入面喎。OK。哇！原來你打開嘅話，你可以咁樣反轉添。反轉就會變咗嗱呢度咧咁樣咧，咁反轉咗呢度反轉咗就會變咗呢個㗎啦。咁我嗰個反轉反轉咗。咗會變咗咁㗎，幾得意。我唔知㗎，我嗰個可能係特別版啊。等我睇下。我呢個冇㗎，你睇下。可能係呢個。可能真係特別版喎，我哋打開睇下好冇啊？好啊。我睇下唔真係特別版。喂，點開㗎？你唔識開咩？真係。望下。然之後打開你可以反出嚟㗎。係。Oh my gosh！好 lucky 咯你。好得意啊！然之後我哋開第二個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嗰個第二個。我會係邊個咧？覺得我估唔到啦。我估唔到啊！今次好多啊！呢個好難。望下幾多？好難㗎。所以我而家開啊！我而家開啊！唔知會係咩咧？
哋唔好睇個卡字先。 OK， 我係邊個咧？我係邊個先？我知我係邊個啦。我知。我係呢個啊。咩嚟㗎？如果哦，佢好熱啊！有邊個啊？我係呢個啊。哦，好得意啊！哇， OK，我打開啦。喺邊啊？好得意喎！你睇佢喺邊？望下，我呢個咁樣㗎，喂，好似真係好得意咯。佢開唔開到㗎？仙人掌嚟㗎。佢咁樣㗎，好開心啊，好得意啊！你睇，咦係喎，咁樣佢可以流緊汗啊！因為焗住咗啊嘛。哦，佢好得意啊！然之後佢呢個係佢隻腳有兩個窿，咁佢呢一度都有兩個窿，咁我哋就要將佢插上去咁樣。呢個係一個 figures 嚟㗎。我看唔到。望下，仙人掌嚟㗎。係啊，我呢個郵差叔叔嚟㗎。有晒叔叔。然之後我拎埋，佢呢度有個牌嘅，咁我睇下佢寫住咩先。佢寫住 water。我驚到整爛啦。佢驚到整爛。然之後我頭先嗰個公仔咧就可以咁樣插喺佢隻手度，咁佢就會寫住 water。可唔可以睇下你嗰個啊？你有冇零件㗎？咩零件？望下，冇啊。完成啦，幾得意。OK，我哋睇下你嗰個。哦，好得意喎，係一個箱咁樣嘅。係啊。然之後，佢流汗咧。我哋打開，會變咗咩？流汗。即係佢紅晒。係，佢好熱啊！然之後佢個頭可能拎唔翻出嚟，因為卡咗。卡住咗。特別版。係啊，你嗰個係特別版。望下。可以咁樣㗎。我睇下呢個先。冇㗎。嗰隻。你唔係特別版，你冇得整呢個，特別版有得整呢個。係啊，佢呢個係同我嗰個唔同嘅，佢嗰個係比較個質地唔同。你望下，係咪可以咁㗎？㗎。嗱，但係呢個係好似就咁本身紙咁樣，係因為佢唔係特別版咯。有冇？我中意特別版啊！我頭先就係想要特別版，然之後佢估係佢真係會有特別版，然之後點知特別版喺度，同埋佢估得我真係啱估到喎。係呢個 Fuyoh 龜，我唔知點解我好 lucky 咯。我兩個都好想要喎。拜拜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See you later。拜拜。